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咧我哋初級插花嘅第4堂嘅咁咧就之前咧我哋咧就學過咧用汕尾葵咁今日咧我哋都會用翻呢隻汕尾葵。咁大家咧如果睇翻第1堂咧咁我哋咧就教咗大家點樣去修剪呢啲汕尾葵噶啦咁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你可以睇翻第1課嘅汕尾葵。好啦，咁我哋咧就呢個汕尾葵咧，我哋攞嚟咧就做線條。今日我哋做一個叫做彎好似一個即係彎月形咁樣嘅咁除咗呢個汕尾葵之外咧咁我哋咧就會係用到咧呢一隻火百合呢隻百合咧就做我哋嘅主花嘅主花咁我哋可以用2個或者3個都得咁另外咧我哋今日咧我哋嘅伴花咧我哋就用呢隻玫瑰呢一隻玫瑰咁我哋一樣啦，我哋會有呢個沙巴葉沙巴葉、米仔蘭咁就做我哋嘅碎葉嘅咁就另外咧我哋就會有呢個彩星做我哋啲碎花咁樣咁記住咧，我哋一般咧我哋都有5樣嘢咁會有一個嘅伴枝啦就做線條嘅。主花做我哋嘅焦點，伴花咁就做我哋嘅主體區，咁有葉啦咁就同埋咧就呢一啲嘅碎花咁攞嚟咧就做一個襯托嘅。咁啲玫瑰咧翻嚟有陣時冇咁靚咧，你可以咁樣搣咗呢啲瓣去嘅你向下掹住呢啲塊瓣向下掹，咁OK 噶啦咁有陣時你哋可以咧就咁樣輕輕吹一吹佢。吹一吹嘅咧個花咧會開啲，不過記住咧眯埋隻眼先好吹喎咁樣。好啦，咁我哋首先將呢2塊嘅汕尾葵修剪咗嘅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大約22寸同埋咧就19寸咁樣咁你就嗰塊汕尾葵咧需要咁樣啦屈一屈佢嘅等佢彎彎地咁樣2塊都係咁樣做法㗎啦咁樣屈一屈佢咁樣。好，咁我哋就第一支咁我哋就呢一支咧就係個長度嚟講啦22寸啦咁我哋剪咗佢先22寸，跟住近腳近腳呢啲位咧我哋搣咗佢唔好剪，就搣好啦，咁我哋將佢咧呢一塊咧長長地呢一塊嘅汕尾葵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喺呢一個10點位，10點位係啦，彎彎地嘅10點位。另外攞一塊咧就短啲嘅咁你預佢咧就都係咧就19寸到19寸到，近腳嗰啲一樣搣咗佢啦搣咗佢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佢泥側邊當然你咁樣屈一屈佢咁樣泥嘅側邊少少咧彎上嚟嘅呢個位置4點位擺一塊少少咧拋翻上嚟形成一個咁樣嘅形態啦好啦，咁至於咧你頭先剪咗出嚟呢啲我哋叫箭尾咧咁你亦都可以咧用得翻嘅咁我斜斜地咁樣修剪咗佢即係呢啲位斜斜地變成咁嘅形狀，咁我哋可以擺一兩支喺泥嘅側邊啦咁樣就已經 OK 噶啦。咁好似以往一樣啦，咁我哋擺完呢一個嘅伴枝做線條之後咧我哋咧就會開始咧，我哋擺啲高枝啦咁你如果你得嘅，你可以揀翻支少少彎彎地嘅好似呢啲咁樣少少彎彎地嘅玫瑰啦。大嘅葉你可以剪咗最上嗰塊大嘅葉咁我咧就預翻佢咧就大約咧就都係17寸到嘅啫17寸到好，咁咧就你呢一支玫瑰啦咁我哋咧就將佢擺喺大約咧就12點嘅位置啦12點挨近嗰塊葵嘅咁樣即係挨近嗰塊葵呢個位置呢支我哋咧叫一個高枝啦咁你呢個頭17啦另外再攞一支都係細細地嘅咁又一樣啦咁你可以咧就攞一支咁咧就少少彎少少彎咁隔3寸啦頭17，咁呢支即係14就可以噶啦14。咁將呢一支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喺9點位，9點位呢2支咁樣呢2支就係我哋嘅高枝啦
接住落嚟咧就係呢一個煮花啦嚇。咁我哋煮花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攞呢啲火百合嚇，火百合。咁咧有陣時咧，你依花如果譬如太大咧，你可以裁開佢嘅，即係好似呢啲位咁樣，你可以裁開佢，即係逐個擺，啲冧太大咧，你可以裁開佢，因為有陣時如果太大太重咧就冇咁好嘅嚇。咁你可以用2個倒都 OK 噶啦，因為今日呢啲花咧比較上大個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譬如你剪開佢好啦，好似呢個咁樣啦比較上大個啲嘅火百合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如果有陣時啲腳幼嘅話咧，你可以加枝細細地嘅枝。咁啲枝咧攞咩咧？你可以攞玫瑰嘅腳都得嘅即係譬如你攞支玫瑰嘅框譬如好似呢啲玫瑰嘅腳，咁啊將佢揼落去然後攞膠紙黏咗佢好似呢啲咁樣攞膠紙黏咗佢咁入嚟咧就實好多嘅好啦，咁我哋要一支咧就大約咧最好嘅長啲啦，差唔多有5寸咁滯噶啦，呢支個腳咁我呢度擺一支喺度，咁你另外咧再將一個花就將一個花短少少啦呢支咧嗰個腳咧就3寸到嘅啫3寸到，咁你可以擺泥面5點位係啦，咁樣呢個就係我哋嘅煮花啦咁大家睇到咧咁我將呢一個嘅汕尾葵啦咁做線條嘅咁另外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嘅2支玫瑰就同埋呢2個火百合咧，我哋已經擺咗落去啦。接住落嚟咧，我哋要擺啲葉啦咁我哋可以擺啲沙巴葉咁你啲沙巴葉咧，其實咧都唔需要太短嘅你可以咧就幾塊一齊擺好似呢啲咁樣，大約7寸6寸都得。佢歪咗，你可以咁樣扭下佢、擰下佢都得嘅等佢平少少平少少好似呢啲咁樣啦咁你可以加幾支呢啲加幾支擰下佢呢啲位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啲側邊啦呢啲位前面呢啲咧你都要加噶啦，好似呢啲咁樣。咁你可以咧就加2支至3支都得嘅即係呢啲前面呢啲如果你係幾塊葉一齊擺落去咧，你擺5點7點就 OK 噶啦。如果你逐塊擺咧，你就要擺3、6、9啦咁呢啲側邊位咧都可以加少少擰一擰佢啦呢啲側邊位呢啲可以加少少係啦。咁可以擺晒呢幾塊葉噶啦。咁就進入咧我哋咧就叫做咧就第5個步驟啦頭先擺完咧呢啲線條啦、高枝啦、煮花啦、葉啦，跟住就擺伴花啦咁我哋今日咧我哋都可以咧加多幾支呢啲伴花嘅。咁頭先啲樹就講過啦，呢一支嚟講咧大約係17、18寸到。咁你打橫呢支咧係佢嘅1半，即係話咧你預翻佢咧就大約係8寸到就已經 OK 噶啦咁呢啲葉你要唔要都冇乜所謂噶啦咁你擺一支玫瑰斜斜地喺4點位向上嘅跟翻個形態咁樣好啦，呢啲位置我哋仍然可以繼續加落去啦。咁你可以咧就譬如話咧呢一支咧頭先啦呢個17，呢支咧就14啦。咁你可以隔離係一支12寸到12寸到，咁你都可以加支嘅喺隔離呢個位置啦12寸到，其他呢啲空間都可以加噶啦咁我哋可以喺泥質嗰度加支先咁你預翻佢6寸到啦6寸長到喺泥質呢個位加翻一支6寸咁另外呢個側邊呢啲位置咧，亦都可以加咁你頭先講過啦，你每一支咧都係相距咧3寸到嘅啫咁你可以攞一支咧就大約係11寸到啦，11寸到啲葉咧唔需要愛咁多嘅好啦，咁你喺8點位可以加多一支呢啲位置啦另外咧剪一支咧大約咧係6寸到又係啦咁我哋喺泥面呢個位置
嚇，咁啊7點位又可以加多一支啦。跟翻個形態嘅嚇，跟翻個形態嚇。咁呢個側邊樹亦都可以加支嚇，咁你預翻佢咧都係5寸左右啦。嗱，呢個位置加支嚇，跟住個形態，呢樹亦都可以加多1、2支短短地嘅嚇。咁你可以預翻佢咧，譬如7寸到啦嚇。呢個位置嚇7寸左右嚇，咁啊再加多一支咧，就都係6寸到嘅啫嚇。咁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加多一支，差唔多係圍繞住呢個範圍嘅啫。整體嘅形態我哋已經做咗出嚟㗎啦。最後咧我都要加翻少少葉啦嚇。咁啊有啲背葉啦嚇，咁你可以喺後邊加翻少少葉啦嚇。咁你有啲長長地嘅好似呢啲咁樣啦，你亦都可以加喺呢一個玫瑰嘅隔離啦嚇。咁啊另外有啲咧，譬如大約係5寸4、5寸呢啲咧就可以加啲落去啦呢啲位沙巴葉又好或者米仔蘭都好咁呢啲位咧你就可以加翻少少葉呢啲位咁有陣時啲位都比較上狹窄啲嘅咁你都可以輕輕咁抹開啲花咁擺少少葉落去又唔需要太多嘅5點呢一個嘅泥面呢啲位置都要加翻啲啦中間呢啲位攝少少落去咁我哋可以加晒㗎啦。咁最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加啲呢啲彩星做我哋嘅碎花咁啲彩星嚟講啦咁你可以咧，即係譬如有1、2支長少少嘅咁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你預翻佢咧，差唔多就15寸到嘅彩星咁你可以擺隻喺後面啦，後面。咁你另外咧支間亦都可以加翻支啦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咁咧就你可以有一支都一樣啦隔大約2寸到咁好似呢啲咁樣，你13寸到都 OK 嘅咁你擺喺裏面啦嗱呢啲位置咁樣裏面。咁呢啲位咧就比啲玫瑰咧通常咧長1至2寸到咁所以你其他嘅彩星可以剪出嚟咧，就大約咧你都係7寸至到10寸到就 OK 嘅啦呢啲咁樣，唔需要太長啦，7至10寸。咁你將呢啲一支支咁樣剪晒佢出嚟好似呢啲位咁樣係一支支咁樣剪晒佢出嚟先咁咧就你唔用彩星，用呢個黃孔雀或者係有啲石楠總之尖尖地形呢啲咧都啱用㗎啦呢啲彩星。咁你一起個剪好晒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擺啲落去啲花嗰度㗎啦好似呢啲咁樣長長地可以伸出嚟嘅係啦，好似呢啲位咁樣可以加少少啦咁之間啲位置咧都可以加嘅，花與花之間加少少俾佢咧俾伴住嗰支花就大約得1寸至2寸到呢啲空間可以加啲落去啦，左右都加得嘅。咁彩星就比較上都好易插嘅啫因為佢好尖好似呢啲咁樣啦咁留意就係呢個位咧係少向下彎個尖位係向下嘅咁佢前面都要加翻啲唔好話淨係加晒喺泥面咁左右都可以加少少嘅。咁有陣時咧啲百合有啲冧嘅你都可以用埋佢嘅喎咁你可以咧剪咗佢好似呢啲咁樣啦你可以加翻個冧仔喺度咁樣咁等佢咧就望落去咧就活潑啲咁樣咁就已經咧為大家咧示範咗呢一堂初級插花我哋第4堂嘅，我哋學呢個叫彎一個彎月形咁樣咁呢盤花嚟講咧同樣我哋都會有7個步驟咁線條啦我哋用半枝、高枝主花
呢個第3個步驟。第4個步驟咧就係啲葉啦嚇，呢啲平葉啊，我哋做一個嘅底部嘅裝飾嚇。咁跟住咧，我哋會擺呢個伴花啦嚇，伴花都係玫瑰，再擺一次葉，最後就用呢個彩星咧就做一個嘅碎花嚇。我哋咧就完成咗呢7個步驟嚇。咁緊記咧喺初班嘅階段裏面咧，我哋一定要跟住呢7個步驟去做嚇。咁你學12堂咧，你都係要用呢7個步驟去做噶啦嚇。咁做出嚟嘅形態咧嚇，咁啊亦都會係方便你去擺啲花啦嚇，就同埋咧嗰個你次序啱嘅時候咧，亦都係會流暢啲嘅嚇。咁大家咧可以照住呢份花材咧，就翻去練習下啦。